Yo，Hello，大家好，我係黃尚瑜，江小瑜，歡迎大家嚟到咧富甲無限呢一個頻道。今集嘅節目《魚缸科熱辣》呢，係承接上一次我講玉郎哥黃玉郎先生嘅漫畫作品《龍虎門》嘅一個睇法啦。咁當然大家可以重溫第一集嗰個內容嘅。咁今集呢，我會講我同玉郎哥嘅一啲往事啦，咁樣。咁大家都知啦，即係玉郎哥香港畫壇嘅教父嚟噶嘛，係嘛？咁除咗係統一畫壇之外，咁亦都咧係做一個創舉嘅，就係咧能夠成為世界上成為世界上第一間嘅漫畫公司上市。咁當年咧其實亦都係咧轟動成個香港啊！因為咧，即係以往漫畫行業咧係即係會俾人哋即係睇低少少嘅，因為呢啲傳統嘅士農工商嗰啲咁樣係嘛？咁以藝術咁仲要係漫畫形式嚟到去做到咁大咧，咁係大家都估唔到。咁實際上玉郎哥係的確做咗成個漫畫產業出嚟，係啦，咁真係一個產業啦，咁有好多衍生嘅產品啦，嘅其他嘅一啲作品啦，即係包括電影啦，係嘛諸如此類嘅兵器啦、figure 啦咁樣。咁其實咧，即係喺咁嘅背景之下咧，其實玉郎哥佢本身唔止係一個漫畫人，係啦，佢甚至乎咧係一個咧即係富豪金融人。咁亦都係涉及到咧，即係上市公司嘅一啲即係業務啦、操作啦咁樣諸如此類。咁咧其實咧，我一直咧好細個咧，因為龍虎門嘅關係啦，咁亦都係咧，即係視玉郎哥係即係人生裏邊其中一個偶像。咁除咗因為玉郎哥事業係啦，即係非同凡響之餘咧，其實佢個人咧嘅花邊新聞一啲嘅愛情生活其實咧亦都咧係即係好多嘅故事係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即係站喺男人角度咧，當然係即係風流係即係一個好平常嘅事啦。尤其係即係咁有型又係嘛，即係兩撇須係嘛，咁有型即係又事業有成咁當其時候80幾年嘅時候，個身家都已經係10億港紙啦。即係依家嚟計翻，依家今日2025年講，其實係講緊係100幾200億嘅身家以上。咁又有影響力係嘛？咁即係喺成個傳媒行業裏邊，係一個咁嘅老闆，咁自然係好即係吸引女性啦，即係好吸引靚女啦。咁呢個係正常嘅。咁呢啲咧就係後話啦嚇。咁玉郎哥自己都喺其他佢自己啲個人坊間嘅啲專訪咧，佢都有透露過。咁我自己分享一個故仔咧，就係同一次同玉郎哥嘅交手啦，叫做咁事緣咧，其實咧我係第一次親人即係親身係啦，即係親眼親身見佢嘅時候咧，其實咧就係喺呢一個嘅北京。係啦，咁當其時候咧，因為佢970嗰隻上市公司玉皇朝咧，咁喺大陸有啲新嘅業務，咁涉及到啲名牌嘅奢侈品。咁當其時候咧，引入嗰個嘅即係幕後嗰個嘅金主咧，就係姓祁嘅，係啦。咁我哋成班嘅股評人咧，就係啦，去視察下。即係玉皇朝嘅最新發展啦，即係關於上市公司970嗰個最新發展，咁上咗去，咁咧就去視察啦咁樣嚇。咁我哋嗰陣時叫巡廠啊嘛，係啊，視察啦咁樣。咁黃玉郎啦喺度，咁玉郎哥就夜晚設宴啦，就同我哋一齊食飯。咁係因為嗰次咧，我親身咧就見到玉郎哥。咁嗰陣時候其實講緊係10零年前嘅事嘅啫，都係嚇。咁攞埋啲個別嘅龍虎門作品俾佢簽名啦，咁同佢交流下龍虎門嘅故事啦，一啲睇法啦咁樣。
如果拍《龍虎門》電影嘅時候，有啲咩選角係我認為係可以考慮啦，係咪？譬如金羅漢，梗係揾下呢個即係金羅漢嚇，梗係揾下呢個徐錦江啦，係咪？金 B 徐錦江係咪先？即係當其時候迎神集搽晒成身金色咁啊，係嘛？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典型嘅金羅漢嚟㗎啦，係嘛？咁啊老天尊鐵令公，咁我認為啊係真光啦嚇，真光如果係飾演呢一個嘅鐵令公老天尊，咁都係榮入格嘅。咁火雲邪神啊，梗係如果阿哥哥張國榮在生咧，咁啊應該不二之選㗎啦。咁但係即係古天樂都 OK 嘅，咁係啦。咁啊如果古天樂唔做火雲邪神，咁啊做正派，咁啊梗係石黑龍啦。咁啊我覺得係最神似嘅一個嚟㗎啦。咁啊會同佢交流呢啲咁嘅意見啦，咁樣咁啊當然好好笑啦！玉郎哥有佢自己睇法啦，係嘛？咁邊個做玉兒啊？係嘛？咁天拿又邊個做啊？咁嗰陣時候天拿好似係佢想揾阿嬌做嘅，天拿即係石黑龍舊駐嗰個女朋友。咁啊銀鈴又點啊？係嘛？咁啊即係好多呢啲話題好笑啊！當其時候咁啊喺飯局裏邊咁啊有好多呢啲咁嘅交流啦。咁事後咧就當然。即係大家都有聯絡啦，即係有 WhatsApp 電話啊咁樣。咁直到有一次咧，我喺富甲無限嗰陣時候，即係有個級嘅係啦。咁喺炒股班嘅時候咧，咁啊去講一啲嘅炒股課程嘅時候咧，咁有個級，咁啊富甲無限啦。咁啊個原型裏邊咧，即係有一次嘅機緣巧合啦，咁啊接觸到日本酒嚇，咁啊。有一啲嘅細節咧嚇係鮮為人知嘅，呢一 part 咧我暫時咧就唔會講住。咁講咗係啦，點樣同阿玉郎哥有關聯先係啦？咁咧就講到就係我去涉足日本酒呢個嘅生意，呢一種嘅生意係啦。咁當其時候咧想喺日本咧揾一個屬意嘅酒莊。就去咧去生產自己嘅名病嘅日本酒啊！咁當然係用翻富甲啦，嗱，即係呢個係當初原型嚟㗎，富甲係啦。呢啲 design 咧全部都係我諗啦，咁啊我好朋友啊 O 哥係啦，咁咧就幫我去design 嘅呢個嘅名病，咁咧有晒呢個嘅。版權㗎，係啦。咁啊，富甲呢兩個字咧，其實就係當年咧，我有一次喺大陸出差嘅時候咧，喺吉林，咁有一位藝術家啊，佢係退役嘅解放軍嚟嘅，咁佢咧就喺佢自己嗰個嘅即係畫室裏邊，咁我見到佢啦，咁我覺得佢啲字幾好啊，咁啊同佢傾開偈嘅時候咧，就叫佢幫我提咗富甲無限呢4個字，咁啊放咗喺我。即係本部呢度嘅牌匾嘅嚇，咁啊抽咗呢兩個字出嚟咧，富甲咁啊做咗呢個名病，咁呢隻咧叫名病就係富甲嘅日本酒，呢個係純米大吟釀嘅原酒嚟嘅。不過有啲巧妙咧，我將來咧就會同大家講，就係關乎到頭先嗰個部分點解引佢唔講嗰個部分。咁呢件事咧其實係令我咧體驗到另一樣嘢嘅，咁個。再講啦，之後係啦，呢一個咧係賣一個關子，係有伏線嘅呢件事。咁係啦，咁啊富甲，咁啊佢諗住做呢隻酒嘅當其時候，咁去拜訪屬意嗰間嘅酒莊，咁啊喺關西嘅，咁啊唔講邊間啦嚇，暫時唔講邊間。咁咧就諗下，咦去拜訪佢哋嘅時候，咁有啲咩禮物帶過去作為一個見面禮咧？咁而亦都凸顯到香港嘅特色咧，咁我諗咗一陣，即係2-3日到啦。我突然間覺得就係，日本好叻嘅就係卡通啦、漫畫啦、動畫啦，係咪啊？即係大家都知㗎啦，即係成個世界嘅漫畫市場、漫畫世界裏邊咧，即係美國當然唔使講啦，DC、Marvel 係咪？即係大家都知㗎啦。咁講翻東方呢邊。係啦，即係東方陣營呢一邊文明呢一邊嚇，咁東方文明呢一邊係點咧？咁
即係除咗日本之外，梗係香港啦，係嘛？即係日本已經更加唔使講啦，即係大家睇好多日本漫畫大嘅。咁啊，咦？原來我發覺香港嘅漫畫其實都可以分庭抗禮嘅喎。咁如果我喺香港裏邊即係揾咗一個即係知名嘅漫畫家，佢如果即係預備到一份嘅禮物俾我，去作為見面禮，去到日本拜訪相關嘅酒莊嘅時候，作為一個嘅饋贈，咁我覺得唔失禮之餘呢，仲可以即係話俾對方知道呢，即係香港漫畫都唔係流㗎，係嘛？即係都好堅㗎咁。咁我就諗到呢個嘅 idea 嘅時候呢，我就即刻 WhatsApp 阿玉郎哥，係啦，我話玉郎哥，我有件事呢，就想即係諮詢你嘅，係啦，咁啊想揾你幫手，咁啊今日玉郎哥就即係 WhatsApp 我啦，佢話咩事啊，小雨咁樣，係啦，咁我就講咗成件事嗰個來龍去脈俾佢知，我就話咧我喺日本咧即係想做呢一個嘅sake嘅生意，咁咧就有自己嘅 OEM 嘅品牌咁樣，咁去到要拜訪當地嘅酒莊嘅時候，咁我諗到要送咩禮物咧？我想咧情商玉郎哥你咧就即係出讓一份即係出讓一份禮物俾我啦咁樣。我話咁如果我想向你即係買一幅原畫得唔得啊？咁樣即係佢啲漫畫封面嗰啲原畫，即係譬如即係今期係叫做龍虎門咁樣係嘛？誰是郡王之王咁樣係嘛？咁啊個原畫，咁啊即係係咪？又或者呢本係嘛？降龍九陽功霸腿易筋經咁樣係啦。我想攞呢幅原畫，或者你認為邊幅原畫可以出讓俾我呢？咁樣咁我就趕住呢，就要去即係雙起佢，裱起佢，跟住呢就攞去日本㗎啦咁樣。咁跟住呢，玉郎哥就繼續留言俾我啦。即係佢其實隔咗一段個零鐘頭到㗎，我記得好似個零鐘頭定半個鐘頭咁上緊啦，就WhatsApp 翻我，佢話咧佢話魚仔，佢話我咧即係阿玉郎哥話我咧最近喺杭州咧都做過一次嘅原畫拍賣咁樣，咁講緊咧一幅咧都要成即係當其時候講緊10幾年前，當其時候咧一幅咧都要成8萬蚊人民幣左右啦咁樣。咁跟住咧我就我話即係跟住我就冇直接俾反應阿玉郎哥嘅係啦。咁未俾反應佢之前嘅時候咧，即係我自己喺度睇，我話咦哇都唔平喎咁樣係啦。咁當然玉郎哥啲畫係價值連城啦咁，但係我冇諗到咧，即係原來一幅漫畫嘅封面嘅原畫咧，即係都可以有咁嘅價位嘅。不過佢拍賣啦，當然係即係正常嘅。咁玉郎哥你知啦，即係係嘛，即係香港畫壇即係泰斗嚟噶嘛，咁幾多價錢都即係有佢嗰個藝術嗰個嘅元素裏邊，咁呢個係冇得用錢去衡量嘅，係咪？咁但係咧藝術就話藝術，咁玉郎哥咧即係喺佢 feedback 俾我之後咧，頓咗一頓，係啦，停咗停之後咧，佢再留言俾我，佢話係啦，佢話不過阿魚仔你揾得我。5000蚊得啦咁樣真係我收到呢個消息之後呢，我真係開心到呢，嗰下係即係好激動到好難形容啊嗰下，因為我最記得呢，就係嗰陣時候呢，我喺資本雜誌做嘢係啦，咁喺柴灣華醒中心，咁我就特登走咗落去華醒中心樓下。即係唔喺編輯部啦，走咗落去華醒中心樓下咧，就同阿玉郎哥傾偈嘅，即係呢一段。哇！我就開心到即係嗌咗出嚟咁上緊啊！咁即係你知喺嗰啲工業大廈，即係樓下都係停車場嚟嘅啫嘛。跟住行出去就係街啦，咁樣好開心嗰個，好開心，5000蚊搞掂咁樣。我話好啊，我話多謝玉郎哥，真係好感激你啊！啲即係説話啦，即係咁樣。猛咁轟炸佢咁，係咁轟炸佢。咁玉郎哥咧都係即係好人嘅，即係好大方。
好有嗰種霸主啊、王者嗰種風範嘅。誒，唔使講咁多啦，啊，唔好婆媽，咁啊攞去啊，即係啊，咁啊就係咁樣嚇，咁樣跟住佢話你邊日咁樣嚇，就上去我 office，即係其實隔離啫嘛。佢嗰陣時辦公室，即係佢個總部落皇朝個總部喺柴灣安全貨倉啊嘛。咁我喺華城，咁啊行過去就係啦咁樣。佢話你俾幾日時間我準備下，我叫阿鄺志德咧抄啲原畫出嚟，你到時候揀一幅咁樣嚇 ，OK 咁樣。哇，好啊咁樣。我話我到時候會攞定5000蚊上去㗎啦咁樣。咁啊係啦，咁啊幾日後啦，2日到啊，因為我好趕啊，嗰陣時我記得，即係我大概得1個禮拜時間到就要飛去即係關西㗎啦嚇。咁阿玉龍哥應承讓幅原畫俾我，跟住2日後我上去玉皇朝攞，跟住咧我就要攞咗之後咧，即刻咧就走咗去灣仔嗰啲畫廊去裱啊。咁我灣仔畫廊咧，我都有個老友嘅。咁咧我攞咗幅畫之後咧，上咗去玉皇朝，今日見到鄺志德啦。咁啊鄺志德咧就即係都知道我係即係邊個嚟嘅，咩人嚟嘅咁樣啊。小於黃生叫我吩咐我準備咗啲原畫俾你揀。佢話不過咧真係咧即係佢話依家咧，即係嗰個年代講緊10幾年前嗰個年代。佢話依家咧其實真係手繪嘅咧，即係真係落色啊，即係落色咁樣畫嘅咧嘅原畫真係唔多，所以佢話係彌足珍貴嘅。佢話我哋揀咗2幅，佢話你揀一幅啦咁樣。咁我揀咗呢幅嘅封面嘅原畫，就係《神兵玄奇》嘅呢一期，第幾期啊？呢個32期係啦，32期呢一期咧叫做誰奪魁。咁我就覺得咦幾好喎，誰奪魁即係邊個攞冠軍咧係嘛？咁啊即係我嗰陣時候咧就都有啲壯志㗎、雄心㗎，就係我想涉足日本酒呢個行業。咁啊睇邊個奪魁啦，咁啊就揀咗呢本呢一期嗰個原畫，咁係掛咗呢度係啦，大家可以望到嘅呢個上邊係啦，呢幅係啦，見唔見到啊？係啦，咁啊呢幅相咧就係當其時候咧，我去日本當地嗰個酒莊同佢哋少莊主去傾，即係一個合作嘅時候咧，我就將呢一期嘅封面嘅原畫，即係玉龍哥讓俾我呢一期嗰個嘅原畫咧，我裱起咗咧就送俾佢，咁咪就係呢張相啦。OK 係啦，係啦，可以睇下嘅係啦。OK，哎呀呢度係咪啊？見唔見到啊？係啦。哎呀！呢個系統真係有陣時候咧都俾佢玩到我頭。嗱呢幅係就係呢幅啦。OK，大家睇到就得。咁啊，故事繼續咯喎嚇。今期幾好玩啦，今集係嘛？咁啊，故事繼續。咁啊，好開心啦。咁啊，係啦，好急地咧就攞咗幅原畫之後咧就飛奔去灣仔畫廊。咁啊就講埋個故事俾阿老闆知，俾阿畫廊老闆知，就話：喂，我好趕啊！喂，我個情況咁啊！咁咧，跟住佢就同我講：得2日後嚟攞，唔使啦，聽日嚟攞。即係好難得呢啲朋友趕工啊！1日時間趕起俾我。我話咧我我記得嗰陣時禮拜5搭飛機都係禮拜5係，我話我禮拜5就要即係凌晨機過去㗎啦咁樣。佢話得㗎啊，2日內幫你搞掂佢，你聽日嚟攞啦咁樣。咁啊真係好快咧，就幫我裱起咗呢一幅嘅原畫。咁啊好開心啦嚇，咁啊好開心就去日本。咁啊作為一個見面禮，就俾咗當其時候嗰一間酒莊個少莊主，即係俾佢哋成個酒莊作為一個見面禮啦。
咁啊就從而咧獻身咗呢一隻嘅當其時候係啦，我嘅一隻品牌嘅日本酒富格 Tomiko，OK 係啦。咁呢個有另一個古仔嘅，容後再表係啦。呢個古仔咧就仲更加咧令人咧熱血沸騰嚇。咁啊，你會睇到咧咩叫人心嗰種嘅詭詐啊陰險嗰個咧就容後再表，所以呢隻酒咧我冇再出噶啦，一年到啦，係啦，之後咧我就冇再出噶啦，所以依家大家唔使諗啦 ，OK 係啦，將來會唔會出咧？另一件事係啦，好大機會會嘅，但係咧已經係同當其時候嘅故事已經係兩個故事 ，OK 係啦咁樣，咁就係啦講翻玉郎哥啦，咁我當呢隻酒出咗嚟之後咧，當其時候咧，我係即係當然係即係有送俾玉郎哥品嚐啦咁。咁啊，據我所知啊，玉郎哥咧就中意飲紅酒多啲嘅。咁但係我都一定要有啲回饋噶嘛，係嘛？即係咁啊，阿玉郎哥都滿意嘅。我記得當其時候即係覺得都幾好隻酒，係啦，唔錯咁樣。咁後話啦呢個咁樣，咁就呢件事咧就係我同阿玉郎哥最直接涉及到涉及到寫少錢銀同埋咧就係體會到阿玉郎哥嗰個嘅豪邁、大方、慷慨、仁者、王者，即係嗰個嘅風範，即係。我係咩啫？即係僆仔嚟啫嘛，喺佢心目中係咪先？即係啱唔啱啊？就算即係有話，你話如果股票係嘛，即係大家有交流嘅話，咁都係啫。咁但係佢都熟㗎啦，係咪先啊？財技嘅嘢啱唔啱啊？即係我只不過喺佢眼中始終都係後輩，咁正常啊呢件事。咁佢係我偶像，亦都係一樣係嘛？即係我奉佢為我偶像，咁亦都係非常之即係敬畏嘅。即係我見到佢咧，其實咧即係唔敢咁放啊！即係個人都因為驚太放咧，容易講錯嘢，得罪前輩啊，得罪一個偶像唔係咁好啊！所以其實咧，我係即係有少少咧即係鵪鶉嘅，即係對住佢嘅時候有陣時候，但係佢好好咯，即係好平易近人啦即係冇乜架子嘅即係冇乜架子。咁係咯，好榮幸能夠。即係認識到玉郎哥，同埋咧就同佢有呢啲嘅交往咁記一世啊！呢件事係啊，即係每年咧我向佢拜年咧，有意提翻呢件事咧，佢都話：即係坦白得可愛啊你！佢話咁啊，即係喺佢眼中可能係好平常一件事啫你即係你成日仲要記掛住咁可想而知，我即係記人即係因果咧，真係。記一世嘅，真係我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能夠有咁嘅機會去，即係有咁嘅一份咁貴重嘅貴寶啊，係咪啊？即係漫畫嘅原畫講緊係咪先？即係好似阿鄺志德咁講，其實依家啲漫畫創作咧，好少已經真係用手繪嘅形式去做畫㗎啦，咁變咗如果咁計咧，即係啲原稿咧係更加彌足珍貴咧，即係尤其係封面呢啲封面呢啲其實真係唔多啊咁佢所以咧佢覺得原畫咧即係少之又少啦，已經好似古酒一樣咁樣啦。其實如果有能力，我都想擁有原畫啊。其實即係呢個可能有機會之後揾到錢，再同阿玉郎哥商量下。或者同阿邱福龍商量下即係咁樣，或者同阿文輝商量下，即係咁講咁係啦，呢個好難忘嘅經歷啊，對我嚟講。咁事後我都間唔中會同阿玉郎哥傾偈嘅，即係尤其每逢拜年啦咁啊啲祝福説話啦。咁另外就係佢嘅一啲活動啦，咁我都有去捧下場嘅，如果得閒的話。咁
阿玉龍哥都好好嘅，係啦，即係即係會特別安排啊，咁即係簽名啊，點都好。其實呢啲好濕碎嘅嘢嚟嘅，對佢嚟講，咁係啦。咁佢嗰啲其他嘅嘢咧，我就唔講啦，因為佢都喺坊間啲訪問咧都講咗好多。咁我覺得呢單嘢咧即係只係得我講到嘅啫，係咪咁所以咧就一直在心中啊，記在心中即係呢個係啦，呢個亦都係我啦黃雙魚咁黃玉郎咁玉郎哥其實可以講少少嘅，講多個花絮啦。即係大家唔知有冇懷疑咧？其實玉郎哥咧，佢之前個筆名咧叫黃元生黃元生即係咧玄學個玄就周生生個生，黃元生。咁咧係佢即係當年係啦，我唔記得咗係丁小香定邊個，定還是係邊個幫佢改啦係大家睇翻佢啲自傳啦睇翻玉郎哥嘅自傳啦，佢有講過嘅，就其中一本作品就幫佢改咗做黃玉郎啊嘛，好似小流氓一開始定點樣超人之子我唔記得咗啦，係啦，就幫佢私下改咗個筆名叫黃玉郎。好奇妙咧，就係玉郎哥咧用咗黃玉郎呢個筆名之後咧，真係行運。咁我識少少玄學啦，但係呢個咧我冇同阿玉郎哥講過嘅，但我識少少玄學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呢個當然係同佢大運有關啦。第二樣嘢就係咩咧？個名即係你個人行運咧會有一個好合乎你嘅名，係啦。你諗下黃元生咧，你試下寫元生嗰兩個字咧，頭先講嗰個玄學個玄，周生生個生，夾埋咧十畫十畫係咩啊？墨龍玉郎個筆畫係幾多？玉郎就係13畫啦。所以咧，如果識中文改名咧，呢個藝術咧13畫嘅字係真係幫到你行運。即係總言之，你夾埋13畫，或者每獨立一個字係13畫，都係好嘢嚟嘅。你睇下風水兩個字夾埋咪13畫咯，呢個地方有風水好嘢啦，咁咪就係13畫咯，風水所以咧呢一個係臨尾喺呢一節魚缸科熱鬧裏邊咧點出俾大家聽嘅，係啦。咁可以再講嘅之後喺談元術義嘅節目裏邊，咁大家可以密切留意，記得改名好重要啊！10畫同埋13畫嘅分別就係你行唔行運嘅一個指標。咁玉郎哥就擺到明行運啦，當其時候。咁股災嗰啲係另一件事啦即係亦都同佢嗰個一生係嗰個命運係有關係嘅。咁嗰啲就另一個 topic 先有機會再講啦，好嘛？多謝玉郎哥，多謝大家。咁今集魚缸科熱鬧到呢度，多謝大家捧場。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留言、點讚、課金睇廣告。我哋下次再見，麥太嚟，拜拜。